我可以話我委內瑞拉抌咗6位數字去做呢個 project，以一個人 YouTuber 嚟講抌6位數字去做呢個 project， 你真係好想做咯，係啊，我係不計成本去做，嗰陣時係冇諗過成績收視，我就係要做到你都睇咯。係啊，呢個信念好大，你係完全望住個願景去行動咯，而係你唔會中間計算話，哎呀點樣，會唔會有啲咩風險啊？如果唔得咁點算？我冇唔得㗎，我個字典裏沒有兒父的字典裏冇唔得。我哋要 hashtag 翻兒父的字典裏沒有不得不能。一般人好少會經歷你嗰種咁樣周圍飛住，其實你每一次飛都係即係好多嘅工作嚟㗎嘛，同埋好少大家就覺得哇，周圍飛好似幾好玩咁，好 chill 啊，好正啊，係咯，即係其實冇乜人係會真係可以感受到你嗰一種。因為 social media 都係好多人講你淨係 show 你最光輝嘅一面嘅啫嘛，唔通你做嘢喺度睇？我2點鐘仲做緊嘢啊！跟住啲人就會話你做乜嘢啫？咁你自己揀㗎嘛？係啊，好多人都係話，喂，你份工自己揀㗎嘛，做咩要放負啫？咁樣嗰啲啊嘛。人咧真係要揾一份自己好撚中意嘅工，先可以有呢個，先可以實踐到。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喂，你打工打30年，係啊，你每日都對住你唔想做嘅嘢，你賺好多錢，但係你好憎嗰份工，其實係好慘㗎，我覺得。Hello， 我係 Sally。Hello， 我係 Victoria。呢度係靈魂圖書館。呢個節目咧，我哋將會訪問唔同嘅嘉賓啦，希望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唔同嘅生活可能性。而呢個節目呢，就係我哋一個全新嘅 community，叫做好好生活俱樂部嘅一部分。我哋呢個 community 呢，遲啲仲會有唔同嘅線上線下嘅活動，希望同大家一齊探索生活嘅唔同可能性，希望同大家一齊好好生活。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我哋呢個節目有興趣嘅話呢，記住 follow 我哋 IG 啦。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又翻到嚟靈魂圖書館。今次我有一位相信唔需要介紹，大家都識嘅嘉賓啦，見到佢都知係邊個啦。咁所以我就唔介紹啦，俾佢自己介紹啲你想今次啲觀眾知道嘅嘢啦。冇錯，我係一個有靈魂嘅人。哇！做乜搶咗我句對白？呢個明明就係我本書係咩？好似個 tagline，兒父有靈魂的人咁我係兒父，咁我拍 YouTube 嘅，咁就拍咗4年啦。咁就專去一啲冷門國家，啲人唔去嘅國家，就拍啲 content 翻嚟俾各位觀眾睇嘅。不如從一開始問你先啦，即係你頭先一開始就話你YouTube 片拍咗4年啊嘛，2021年開始，當時係 Covid 時期，點解會突然之間？本身你係一個旅遊記者啊，大家都知應該係啦，突然之間全心咁樣投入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中，變成好似戰地記者咁，一嚟就要去伊拉克咁誇張。其實當初咧就係我喺傳媒跳出嚟做 YouTube 咧，其實我都有個諗法嘅，就係當時喺傳媒機構都任職咗4年幾啦，咁啊真係一個 O 師傅啦。咁但係最重點嘅就係嗰4年幾其實我學咗好多嘢嘅，咁但係你會知道你唔可以打一世工咯，咁所以就希望跳出嚟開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而適逢咧就係嗰陣時 Covid 啊嘛，咁本身我係旅遊記者嘅，要飛噶嘛。跟住咧，佢就因為 Covid 之後咧，其實我有超過1年冇得飛咧，就同大家一樣咧，就韞咗喺香港，就拍一啲本土 content。咁 which is 我就發現，其實我真係唔中意做 local 嘢，即係我個人個心都係中意拍外地 travel 嘅。咁所以就一 quit 咗份工，就諗住要開 channel 咯，就係諗住可以喺外地嗰度拍片咯。咁就做到而家啦。咁點解你會揀一個咁冷門嘅國家？即係大部分人應該會避之則吉嘅地方，點解你會選擇咗第一集嘅時候？係咯，應該最艱難嘅時候，難上加難嘅。當時點樣揀呢個地方？係咯，當時咧就係你因為要流量。即係好老實講，因為我自己做記者出身噶嘛，咁我知我 plan 到一啲 trip 係人哋做唔到嘅，咁而我咁啱係有年幾冇飛啊嘛，哇！即係我好想喺外地飛做一個訪問 plan 一個 trip，我已經因為 Covid 有年半冇做呢樣嘢啦，咁所以就一嘢就個諗法就係一係唔做，一做咧就做個勁嘅。
係啦。哦咁做個勁咧，我就揀咗伊拉克嘅。本身我係諗住揀阿富汗嘅，嗯係咁但係咧就阿富汗就我揀完之後就發現美軍撤兵啊。咁美軍撤兵就重新變成塔利班控制阿富汗嘛，咁你即係唔去得啦，係咪先？咁我都有衡量過個安全風險嘅，咁我咪喺度睇隔離有咩國家可以去咯。咁就有諗過敍利亞先嘅，咁但係因為敍利亞嗰陣時 Covid 佢都未開關，咁得伊拉克開咗關喎，咁啊，伊拉克啦，咁就伊拉克咯。我覺得好犀利咧，就係嗱呢個即係除咗你頭先講嗰啲嘢咧，就係之前睇你本書咧，就係嗰你行動力係咧，真係好爆㗎嗰種咧，一嘢就衝埋去啦，一嘢就衝埋奮不顧身，去到最係啦，盡，去到最盡。我要跳落個懸崖你覺唔覺嘅感覺。得自己係一個咁樣嘅人啊？我覺得我係咁樣嘅人，某程度上係因為我好想做嗰件事。係如果我好唔想做嗰件事，你點叫我都唔會做，係或者係我會好 hea 咁做。係就好似即係當初你好想做旅遊記者，咁所以你冇錯就會好用方法，好想去做到旅遊記者。跟住之後就因為想開 YouTube channel，所以你就諗好啦，好艱難，但係我都要去做。勇往直前型。咁你係咪一開始已經即係你覺得你做呢啲嘅所有決定，其實係咪你一開始都已經好清楚自己好想做嗰件事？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係，即係譬如可能以我自己為例啦，我就係我覺得我同你相反嘅，非常之羨慕你咧，就係我係成日猶豫不決嘅喎。即係我係咧好羨慕啲人可以好知道自己即係好想好一做嗰件事。諗到就即刻去做係啊嗰種行動力，即係同埋思考嘅過程咧係冇縫接嘅。但係我哋可能要中間諗好耐，明明已經好中意，譬如好中意寫嘢啦，但係我哋都會諗好耐。今日冇時間咧，但係今日攰喎，係啊係啊你可能會糾結好耐，係啦然後先會有個行動出現咯。我覺得我行動力高，某程度上係因為以前記者嘅訓練翻嚟嘅。因為以前做記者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就係大家都唔知嘅，即係以前記者咧都要趕稿交稿噶嘛，係咁你有 deadline 噶嘛，係咁你每個禮拜你有2個窿，即係嗰啲稿表你要交嘅，咁你冇你就死噶啦嘛，可唔可以講粗口㗎？可以。可以，即係你冇你就撲街噶啦嘛，撲街唔係粗口梗啊。係粗口咩？係啦即係你個碌冇，你點都要死到有。咁所以咧，其實做記者呢幾年咧係訓練到我行動力高嘅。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行動力都高嘅，只要我好想做嗰件事嘅時候。咁譬如之前都有講過啦，即係啱啱未開 cam 嘅時候，其實我都想做 podcast 㗎，但係你見到我 channel 有咩？冇啊嘛，就係我嘅行動力冇咯。即係你見到我行動力有嘅時候，係因為我已經做咗啦。但我有啲決定我行動力好低嘅時候，係大家見唔到嘅。唔係，所以有時候係我哋只係見到個成果，其實都未必真係知道，係你未必知道。可能你有10個念頭入邊做咗2個，但係有另外8個未做嘅，大家未知，但係見到你嗰2個做得好徹底，所以大家個感覺就會覺得哇，好強嘅行動力。係嘅。你有冇即係我係啲咩掙扎位咧？咁係最大嘅掙扎位係咩咧？嗰8個做唔到嗰啲。我發現就係呢幾年咧，即係有好多嘢個行動力低咧，就係你未夠想做嗰件事。即係好多人咧呢幾年都同我分享啦，就係喂，我好想拍旅遊片啊，我好想做旅遊 content 啊，咁我咪同佢講，你咪做咯。但係你一路都冇行冇動咯。做，即係佢一路都冇行都動，係就係代表你未夠想做嗰件事咯。即係譬如我成日都話咧，即係有好多人問我呢個係真嘅，唔係因為 Victoria 喺度。即係有好多人咧都會問我，喂，怡富，我想做旅遊片啊，咁點開始？我話你好似 Victoria 咁得㗎啦。如果你有份正職，你都可以好似佢咁行動力咁高，又可以去旅遊，又可以 keep 住出片，又可以 keep 住拍片，即係證明你好想做嗰件事咯。咁但係我好多人我都見唔到嗰件事咯。咁但係我喺 Victoria 身上就見到就係，哇！你有一份正式，仲要律師，仲要做嗰件事，即係我唔係要比武你，但係呢個係我衷心去欣賞 Victoria 嗰個行動力嘅。呢度可以 cut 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會覺得係啱啱回歸就係你講我行動力高嘅時候，就係因為我好想做嗰件事，我好想做嗰件事，我就會排除所有困難。係都會想去做到。但係呢個嘅行動力，即係嗰種我非如此不可或者好想做個念頭，點樣可以超過嗰種恐懼咧？因為畢竟你去嘅地方係真係大部分人係有覺得會有生命危險嘅地方，或者你有冇曾經係啦有個恐懼，定係因為真係太想做呢件事，所以已經係冇諗到呢樣嘢啦。嗱，我係有衡量過安全嘅，即係係你
嗱，大家覺得嗰個地方危險係因為大家從來都冇睇過嗰個地方嘅新聞啫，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噶嘛。咁就係我睇過伊拉克係安全，就係因為我用咩衡量咧？就係我發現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都有入去拍，咁而佢拍緊都係民生所有嘢。其實我好睇好多呢啲嘢，我先判斷嗰個國家我可唔可以去，或者我自己 handle 到唔到可以去咯。咁而去到要做啲咩咧？首先一定要揾個識講阿拉伯文嘅人，我唔會自己盲中中行入去，跟住就叫做所謂自己 explore 咯。我一定會揾個人照應我嘅。如果我覺得嗰個地方相對地係比較小眾啲啦，或者係比較冷門啲，我又唔可以覺得話嗰度係好危險嘅，因為我去得我都係覺得我衡量到嗰個風險我先去。所以呢個又令我諗到嘅一樣嘢就係開頭好似對你嘅了解就係覺得你咩人生不如任性一次，即係好似好衝動地，即係好想做嗰件事就去啲話大家眼中好危險嘅地方，但係其實背後係有好多嘅 planning 啊，或者好多嘅計劃，就可能係好似你之前做記者咁樣咯，即係旁人睇就睇唔到原來背後係需要咁多功夫先完成到嗰堆咁樣嘅影片咯。係啊，我覺得係好似你去旅行 plan 個 trip 咁咯。咁但係我個 trip 係要揾齊我想拍嘅採訪題目啦，要揾齊我想採訪嘅人啦。咁但係好多時你最簡單係揾個導遊開始入手，跟住就 friend 睇下可唔可以拍到啲 story 咯。咁而好多時去到都係執生嘅。咁呢個執生能力就係我記者年代培訓出嚟，我覺得我執生能力比較高，即係當我發現我想拍嗰個題材唔 work 嘅時候，我會即刻撈一撈，我可唔可以轉另一個角度，或者問第二啲問題，可以去令到嗰條片好似問到啲 content 翻嚟咯。咁我睇你嘅 YouTube 片咧，即係頭先講其實雖然你已經背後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但係去呢啲地方咧，我覺得無論係體能上啦、智力上啦，都比一般嘅地方要你好警惕，你要隨時都係咪？咁你要做好多 research 啦，你又要好 well prepared 啦，體力上亦都要有好有動力，因為你要拍埋片啊嘛，自己一開始嘅時候你係自己 one man band 去做晒噶嘛，咁點樣可以跨過你冇啲好想放棄嘅時刻咧？因為太攰太辛苦。我一開頭開 YouTube 就完全冇諗過放棄嘅，有個念頭就係我一開我一定要得咯，即係我從來冇諗過我自己唔得咯。好 determined 咯，我覺得呢個念頭係 keep 住我咁樣行過去嘅，即係你當你好想做嘅時候，因為我自己都係啦，之前做過比較大嘅機構啊嘛，咁我知我嘅 quality。即係我可以做到啲咩類型嘅片咯，因為好多時都係由我策劃啫嘛，只不過我嗰陣時係有個攝影師幫輕我，有公司嘅資源，咁都有人睇咯，咁我自己跳出嚟，我唔會唔得咯，我唔會俾自己唔得咯，即係呢個就係我嗰個心態咯。所以呢個信心好緊要咯，呢個信念超強，係會可以撐過咗好多好難捱嘅時候咯，應該係。所以我一開頭到而家，我從來都唔覺得我係捱咯。即係我唔會當我做 YouTuber 呢樣係捱咯，我捱好多時係我自己攞苦嚟辛啫嘛，我自己拍嗰啲辛苦嘅片係我捱咯，有成日都要行山咁樣，嗰啲係我自己決定去捱嘅，係啦，即係我自己決定辛苦嘅，但係喺辛苦嘅過程其實我自己決定啊嘛，即係我係 enjoy 嗰個辛苦我先會繼續做落去噶嘛。係通常都係咁樣嘅，即係你好 enjoy 嘅嘢，又會一定會有辛苦嘅位，係冇錯。但係越辛苦你又會，就係因為撇除辛苦你都咁 enjoy，所以你又更加確定自己係好想做嗰件事咁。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點咧？就係譬如你當你好辛苦行山，你會唔會好埋怨先？點解我要攞苦離身？點解我唔舒舒服服喺五星級首要嘆下咪算咯？點解我要咧喺度唔知點解翻山涉水啊？跟住行火山，即係你有冇呢啲咁嘅時刻？跟住下一次絕對唔好咁做。點知你下一次又重新再嚟一次呢個 loop？大家可以翻睇我所有行山片，我每一條行山片都話，我下次唔拍行山片，點知2個月後就喺度拍行山片咯。係咯，點樣發生嘅呢一個不斷天人交戰完之後，又重新再嚟多一次？因為其實我有陣時去旅行咧，即係撇除一啲深度遊咧，其實我都係中意睇靚景嘅。咁我覺得嗰啲行山會俾到嗰啲好靚嘅風景我咧，我都會去嘅。咁所以就係每一次講完之後咧，就唔記得咗嗰種辛苦。唔係唔記得咗，都記得辛苦嘅，但係下一次都話，趁後生咪行多次咯。
咪又係繼續拍咯。咁但係有陣時我都有啲矛盾嘅，因為我永遠都知道咧，其實行山片我拍嚟拍去都係類似嗰啲嘢，嗯即係你無論剪片嘅節奏啦，嗯無論你嗰個做嘅 feel 嘢個應該出 vibe 到嚟咧都係，嗯我覺得個變化好細。咁同埋行山片普遍個流量都係比較低嘅，係啊。咁但係有陣時做 YouTube content 就係，唉。你都要做一啲自己想做嘅 content，你啲先可以實升落去啊！係呢個係又去到下一個問題啦。冇錯我真係好奇你點樣拿捏嗰個平衡？冇錯，喺即係觀自己眾嘅係啦，係觀眾同自己中意嘅 content 之間去，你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嘅設定 rule 俾自己，定係其實都係隨心咁樣？冇嘅，我完全冇拿捏過，即係即係好好任自性。然全部都係自己中係啦意。，好自然，好任性。咁有冇曾經有一啲叫做掙扎，可能唔係觀眾嘅，譬如係接一啲 job，接唔接，或者係嗰樣嘢同你自己價值觀有價值觀有衝突就一定唔接㗎啦。咁但係通常揾得我嗰啲都會喜有歡你嘅 style，所以係啦，即係都通常會而家嗰啲客都係我諗比較理性啲咯，即係佢揾得你就係相信你嘅表達能力㗎嘛，佢唔會夾硬將一啲佢想要嘅嘢套落你身上咯。咁我普遍嗰啲合作嘅客戶都係咁樣嘅。咁但係你問我有冇拍嗰啲唔喜歡嘅 content 咧，我都有嘅。係啊，因為開 YouTube 早期你會喺度諗啊，每個月都冇乜收入，係咁使錢，你都會想喂平衡翻少少啦。咁開 YouTube 初期其實我有接過啲 job 咧，係啲收入未必好高啦，為出片而出片啊。就係因為點起碼樣度過呢一段階段咧？因為你話頭先你就係中意係咯，自己努力啲咯。努力啲，出唔係多啲即係㗎，你要同自己講，有人睇，而父有一天會出人頭地。咁有一天你就唔使再接嗰啲你唔想接嘅 content 啦。即係自我喊話，精神上嘅喊話。哦，係啊，係啊，我你話每日都會成日同自己講自我喊話。又唔係每日嘅，但係你會同自己講你可以咯。由頭到尾到而家都係，不過但係有懷疑嘅，即係你唔會呢幾年唔會冇懷疑。一定有係咯係咯，咁你點樣面對嗰啲懷疑自己嘅就係時候咧？不停同自己講。不過我近排我都有懷疑㗎。係有啲我咩懷疑近排啊，因為近排我同咖喱合作出咗啲阿根廷片，發現啊啲收視都幾差喎。我多咗個女性，我就諗住會吸埋咖喱啲觀眾啦，反而啲收視冇好過咯。係啊，咁你譬如面對咁樣嘅情況，你點樣調節咧？即係你嘅內心定係冇㗎，你唯有同自己講，誒，今條片唔得，咪試到得為止咯。因為我因為嗰個信念好強啊。又唔係嘅，即係你都會懷疑啊，點解冇人睇？其實都幾好睇啊。咁但係我亦都會喺度諗啊，其實觀眾係咪唔係要呢啲嘢咧？所以你啱啱一開頭話我有冇被觀眾影響咧？好初期，譬如去到委內瑞拉嗰啲冇嘅，委內瑞拉即係譬如我最多人睇委內瑞拉係嗰嗰啲啦，條第一條嗰8萬堆啦嘅片，嗰陣時我完全係，唉，委內瑞拉冇人去噶嘛，即係你如果你同身邊所有人講你拍片，佢都會覺得你傻啊。但係我嗰陣時嘅信念就係，冇人去，我咪拍到有人睇咯。嗰陣時係我嘅信念嚟嘅。咁但係就which 係成功咗啦。咁但係譬如今次可能阿根廷呢個就係比較玩樂性質為主，又唔係深度遊，又可能我啲觀眾本身想睇多啲深度遊，但係有陣時我就會想，唉，我都想輕鬆下嘅，因為唔係全係部你都想去玩下㗎嘛？即係有陣時嗰啲 trip 我真係諗住去玩下拍下片輕鬆下，咁我呢個咪有少少調節。咁但係你又發現，啲觀眾好似唔中意呢類型嘅 content 或者收視低啲喎，咁有好多因素影響嘅。但係你就要喺呢個過程不斷咁摸索或者嘗試咯。點解會咁問咧？因為你本身係旅遊記者出身啊嘛，即係你話個最大嘅 training 就係旅遊記者嗰度嘛。咁但係 media 其實幾睇收視嘅地方，即係幾睇觀眾嘅地方，其實係幾觀眾 oriented。咁你去到全職 YouTuber 啦，即係你嘅所有收入就係於呢度嘅時候，咁即係點樣可以完全唔俾個 view 數影響，然後好真誠，即係去維持翻你嘅初心，就係我想拍乜就拍乜，然後我中意呢個地方，我就去希望將呢個地方帶俾觀眾。因為你行到4年，中間可能你會慢慢變得商業化啲，或者慢慢都會 feel 到我邊啲位應該點樣拿捏。即係可能你其實中間會唔會有啲位都有啲妥協或者調節咗某一種嘅情況？有妥協嘅，冇妥協噏大家啦。即係有啲廣告係因為接而拍嗰條片咯，係咯。咁大家會睇到嘅，大家都明 feel 到啊，大家都明白嘅，都會即支持你。係有啲片擺明係輕鬆少少，我又唔可以話輕鬆少少，但係為出片而出片嘅片，我個
channel 係有嘅。嗯咁呢個係有嘅，因為你會知道咧，就係即係成日講做 YouTuber 咧，有幾多人可以好似明仔咁做10年，嗯而佢都經歷過好多高高低係低。冇錯咁而我自己會覺得，喂，當有人睇我嘅時候，有廣告梗係要接㗎啦，係咪先？即係我唔盡量唔會推廣告咯，即係但係有陣時有啲期真係好低㗎嘛。即係有啲廣告商揾得你好密嘅時候，咁你又出條片，咁你咪就係要揾一啲題材去拍出咗條片去咯。咁我係有呢個情況去發生過嘅。咁而嗰個妥協咪就係我有接呢啲廣告，但係我亦都有揼錢去拍委內瑞拉啊嘛。係咪先？我可以話我委內瑞拉揼咗6位數字去做呢個 project。以一個個人 YouTuber 嚟講，揼6位數字去做呢個你 project。真係好想做咯，真係咯，係啊，我係不計成本去做嗰陣時，係冇諗過成績收視，我就係要做到你都睇咯。係啊。呢個信念好大，你係完全望住個願景去行動咯，而係你唔會中間計算話，哎呀點樣，會唔會有啲咩風險啊？如果唔得咁點算？即係好我多人冇唔得㗎，我個字典裏係啊會有沒兒婦的字典裏義父字典啦，我哋要 hashtag 翻義父的字典裏沒有不得不能。我覺得做 content 係咁㗎，你抌嗰嚿錢就係你同自己講呢個係經世巨作，會喺呢個世界留名青史嘅，即係好似近係啊排，係啊，我明啊，我即係好似覺得好鼓舞近排係咯，好鼓舞真係。試當真執笠啊嘛，哦係啊即係今晚就係啊係係啊魷魚遊戲最後 last stand 啊嘛，咁我諗好多人都會覺得可惜，咁但係我會好開心佢哋解脫咯。係即係當你做係 content 做得耐嘅時候，譬如我咁，你即係佢哋都有講過，你不斷輸出嘅時候咧，其實你個人咧冇啲真係休息嘅時間。我覺得我所謂休息時間，只不過係我個人可能瞓覺嗰種休息，但係我 mentally 係呢幾年冇休息過咁滯咯。係啊，頭先你講係咯，喺咁樣嘅狀狀況之下，係啦，即係喺呢幾年啦，即4年啦，有冇遇過啲最樽頸嘅位，或者係真係覺得 mentally 冇休息到一個點係你要 take a break 啦。係啦，或者甚至會影響到你你嘅繼續做落上年去。年尾咯，嗯，所以我今年係減產咗好多。嗯即係我上年年尾我係飛到覺得哇！我記得上年年尾我係誇張到咧，就係、我喺巴塞隆拿讀完書啦，跟住1日之後就飛翻嚟香港，就要帶蒙古團。帶完蒙古團咧就翻返嚟香港2日，跟住就要飛去美國拍杜生嘅節目，跟住2個零禮拜咧翻嚟留1個禮拜咧，跟住飛去埃塞俄比亞，跟住去奧比斯嘅活動，跟住翻嚟1個禮拜咧又再飛去 Tasmania 拍旅遊局嘅嘢，跟住我飛到拍完杜生個節目之後，我已經覺得啊，其實我喺度做咩呢？即係我咁辛苦係咁飛來飛去，喂，你諗下3個月跨咗4個州定5個州喎，咁我係做到覺得哇搞唔掂喎，姨父你咁樣係唔 healthy，而你去到嗰個地方。你個人係冇乜感情，冇乜感受，你已經對飛呢樣嘢咧，好似麻木咗咁樣。好似坐火車咁，只不過火車長咗好多，你已經冇咗最開頭啊！其實我好想飛嗰個感覺。咁於是所有同自己講，哇唔得喎！我記得我上年年尾有出條片咧，就係講我今年發生啲咩事啦。咁但係比較少人睇。但係我就有講啊，我今年想俾多啲時間自己 input 多啲。就係 mentally input。咁所以上年年尾我係個人係做到有啲渾渾噩噩咁樣嘅，即係 keep 住有出片嘅，但係大家未必會知道我個內心個狀態係點個狀態係點樣咯。咁我亦都好少喺鏡頭面前去分享我嘅你嘅內心情，因為其實好多人好羨慕呢個職業，即係太多人都覺得哇，姨父呢個旅行，即係呢個生活方式就係我好向往嘅。但係其實好少人真正去了解你經歷，實際上喺片後面經歷過一啲嘅咩情緒狀態，同埋大家冇乜經歷，即係好一般人好少會經歷你嗰種咁樣周圍飛得飛住。其實你每一次飛都係即係好多係工作嚟㗎嘛。同埋好即係大家就覺得哇，周圍飛好似好玩咁，但係正啊，係咯，即係其實冇乜人係會真係可以感受到你嗰一種。因為 social media 都係好多人講，你淨係 show 你最光輝嘅一面㗎啫嘛，唔通你做嘢喺度睇，我2點鐘仲做緊嘢啊！係，跟住啲人就會話你做乜嘢啫？咁你自己揀㗎嘛。係啊，好多人都係話，喂，你份工自己揀㗎嘛，做咩要放負啫？咁樣嗰啲啊嘛。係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你喺最高峰嘅時候，你一日係點樣過？哇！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嗰陣時上年24年
3、4、5月咧係我人生覺得真係哇最高峰嘅時候。嗰陣時咧，我有帶團去黎巴嫩、敍利亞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又要講緊法國領事館嗰啲訪問片啦。而係我又要想做一啲 views 啊，因為嗰陣時又跑緊 views 嘛。跟住我就係一路帶團。我係帶完團之後咧，帶完一團差唔多2個禮拜啦。跟住因為我要講法國領事館嗰條片咧，我就飛咗4日去里昂做個訪問，跟住飛翻去帶團。喺帶團嘅期間咧，上一個團咧我就搞緊嗰啲 views， 紐西蘭嗰啲 views。下一個團咧我就寫緊法國嘅訪問。即係每一個團都追緊上一個團嘅。唔係，係帶完團夜晚瞓幾個鐘，凌晨起身做嘢。凌晨幾多點起身做嘢？9點10點完，咪瞓4個鐘頭。凌晨2、3點喺度打稿，喺度聽翻嗰啲跛 VO 寫 VO。幾點再出團咧？7點。8點咯。但係你係運作到嘅，定係已經係麻木咗㗎啦？即係唔係啊！嗰陣時就發現自己都幾癲嘅。即係真係用體能嘅限收唔 support 到啊！其實體能上 support 到，但係你就係點解年尾我會覺得自己爆廠，就係因為係身體上。我都好明白。其實即係你以為自己可以做到，但係你去到年尾你就發現我點解要咁辛苦？即係我唔係好好生活緊咯。我明白。唔係我4月嘅時候都係呢個狀態啦。今年，但係跟住所以當我而家譬如搞呢個 podcast，跟住啲人又話你又話休息。我覺得啲人睇我風光嘅一面，但係我自己有樣嘢就係時間管理，我覺得自己可以做得更加好咯。你因為其實經營 YouTube 其實係自己一門生意嚟，你所有嘢都會好上心啦，你所有嘢你都會想做得好啲啦。但係 which 有陣時你冇 deadline 嘅時候，你又好似逼自己咯。咁令到，但係我又好貪心，好多嘢都想做喎。咁你就去將你唔夠時間，你都塞好多嘢俾自己做咯。咁所以我點解即係上年年尾個狀態咁差，就係呢個原因，就係自己冇好好管理到自己嗰啲 schedule 咯，就係好貪心，好多嘢都想做，但係就真係太多嘢，就一齊好 feel 唔到。咁你點樣？係咯，點樣之後你會點樣調節翻咧？今年我咪直頭放棄出片咯，即係我上半年個 channel 基本上係冇乜出片咁滯啊嘛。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留意我 channel 都知，其實我係出得好少片。咁你做咗啲咩咧？冇出片嘅期間？我有出個節目嘅，我同杜生拍咗個節目啊嘛，即係我 keep 住有同個威太喺度 work 嘅，咁 back and forth 都好多，都用好多時間嘅。只不過節目係因為收費節目，可能就冇咁多大眾會睇嗰個節目咯。咁但係都係好睇嘅，所以我建議大家去睇。係你快啲推薦 hashtag。係啊，呢數 subscribe 翻呢數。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好勁，我覺得你杜生揾你合作呢件事有好多機會咯，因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多咗。我就覺得係睇住，唔係即係個感覺好似睇住你由伊拉克嗰陣時，然後去到一路越嚟越多機會，嗰件事係。你有冇 expect 過自己會越嚟越？雖然你已經覺得自己會成功，但係你有冇 expect 過？哇！原來佢可以去歐盟啊，跟住又去。冇，當初開 channel 冇諗過咁多嘅，即係當初開 channel 有 set 啲目標俾自己，咁就慢慢剔咯。咁但係你剔嘅過程，你遇到點樣去剔，其實都係你只要用心經營個 channel，我諗觀眾係睇到嘅。咁你講到今年話想多啲 mental input 啦，你話頭先，即係俾自己休息下。你今年有冇啲咩目標可以等自己唞多啲，或者等自己沉澱多啲咧？最慘咧就係咧，有陣時你做得 YouTube 好耐咧，你會覺得 YouTube 係你嘅人生，你嘅一切。你覺得好似唔出片咧，好似會輸啊，即係好似會落後啊，或者你會好驚自己 outdate 啊。咁今年我係就算出少咗片咧，其實我有咁嘅感覺嘅，即係會覺得哎呀，會唔會好快 outdate 啊？啲人唔睇我啲片啊。咁而所以就係。我上半年係 spend 咗啲時間去出節目同埋寫咗本書嘅，咁就係 mentally input 咗咯，即係寫書嘅過程，有諗翻你嘅人生啊嘛。咁但係當你下半年咧，你開始你覺得好似搞晒上半年嘅啲嘢，你可以追趕翻你 YouTube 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好似個 YouTube 好似增長得好慢喎咁樣咯。即係你 mentally 休息咗，但係其實你另一個 mentally 你都有壓力嘅。係。其實會唔會係因為你對自己都有好高要求咧，或者好希望自己完成某一啲嘅目標，係你心目中一啲好高嘅準則，咁所以你會不斷去即係希望自己可以做到嗰件事，但係有時候未必
真係跟得上。我有陣時做 content 成日都會話會諗有咩突破咯，即係啲突破未必觀眾知，但係我會知咯我自己，即係可能我請到個人幫我拍片，其實對於我嚟講已經一個好大嘅突破，因為我經濟能力負擔到可以有人幫我拍片啊嘛。咁另外有啲嘢我都會成日試咯，可能個攝影師新嘅，我咪試下佢。其實我飛多咗 FPV 嘅，大家未必可能睇個鏡頭可以睇到咯，但係我會成日都會諗下。我喺 content 上、畫面上所有嘢點樣去進步咯，即係呢個係有我嘅諗法喺度嘅。我覺得係睇得出嘅咪，即係如果可能因為我自己，譬如可能都有拍開嘢，係好睇到嗰個努力㗎，真係。你睇到我一開頭土耳其嗰啲好窩好，係啊，我記得我都仲記你，係你一開始嘅時候，你都仲記得你點樣拍片。係啦，即係 even 伊拉克嗰陣時，雖然我都 OK 嘅，但係你擺明係比較窩同埋比較dry 嘅，越嚟越多角度啦啲嘢，係啦，即係你係對自己有個交代咯。我又唔可以話我因為觀眾而我要做好啲，但係我對自己嘅準則要求係有咯。我諗本身你對拍片都有要求。係啊，即係啲人成日問我，喂，義父你唔可以就咁拿住個電話拍片嘅咩？而家啲電話都好好，但係我要景深啊嘛，我接受唔到純電話。有 quality 嘅追求，就係對自己有高。但係有客戶揾我用電話拍，我都會做。又係，但係呢個好現實嘅問題嚟嘅，即係我唔會抗拒嘅。但係如果正常我都會想拎相機拍咯。咁但係有個位就係有啲時候你係拍到我真係唔想攞相機。即係呢幾年都有好多時候係你真係唔想攞相機。今年調節咗就係其實我多咗俾自己放假，即係我成日去玩嘅今年，係啊，有啲玩我直頭真係咩都冇拍，即係純粹俾自己放空休息咁樣，真係玩咯，休息下。咁你其實覺得最希望喺呢個 channel 俾到啲觀眾有咩 message 啊？即係你咁即係對自己越嚟越高準則，其實你背後應該有啲嘢想帶出嚟，或者有冇轉過咧？你想帶出嘅 message？我冇㗎，我從來我都係想同觀眾講就係呢個世界好大，希望你透過個鏡頭睇完之後，你可以自己 explore 下呢個世界咯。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唔係討厭日韓台泰，我不嬲都會去呢啲地方，我都會去日本浸溫泉，只不過你冇見我拍啫嘛。咁但係我會覺得如果有時間、有能力、有本事嘅都可以睇下世界唔同地方咁樣咯，即係呢個都係我成日都會奉獻嘅精神。所以啲人成日話啲喺我 channel 講，義父啊，你去咗就好啦，我唔使再去啦。睇完片你就唔去啦，我唔會去呢啲地方噶，所以我先睇你噶。咁但係我去得，我都希望鼓勵人哋都會去嘅。咁而 which is 其實真係有唔少讀者之後 DM 翻我，因為我啲片而去咗一啲幾冷門嘅國家嘅。或者單純鼓勵佢哋去做一啲佢哋唔敢做嘅事情，我覺得已經好厲害啦。係咯。有冇人話睇完你嘅片之後都攞詞啦？跟住有啊，係咯，我諗一定有喎。有啊，有對 couple 喺南美讀緊西班牙文，攞詞300日，跟住讀緊西班牙文。嗰一刻係咪會覺得即係有咩感受啊？即係聽到呢啲 feedback，會唔會都係你嘅一個動力？定係你唔好講？OK，就係呢啲係嘛？唔係我記得我好耐以前，好似有人訪問過我，都有講過嘅。我到今日我本書都有寫嘅，就係我想做到生命影響生命咯。即係呢樣嘢由頭到尾都好老土，但係我會覺得我想做一個有影響力的人咯。咁而我覺得每個人都可以做一個有影響力的人咯，只不過係你點睇你個影響力啫嘛。而我個影響力就係我希望影響到大家喜歡中意去做 crazy 嘅旅行。所以要先成為有趣的人，然後再用有趣的靈魂去影響。嗱，有趣的人可圈可點啊！我有啲人成日都講哇，義父啲片講嘢好悶啊，好死板啊，我都唔睇。義父最叻係咩？將一啲冷門國家拍到好悶。我有好多呢啲 comment。觀點嗰度問題真係呢啲。呢個又呢套又岔開少少啊！呢啲 comment 對你嚟講係咪完全唔影響？係咯，定係你會點樣睇？點樣睇啲負面嘅？我諗早期都會有啲影響嘅，但係去到而家我係佛系咗嘅對所有嗰啲負評。點樣睇？即係譬如我記得咧近排咧 Fred 成日都有陣時咧話我最喜歡的旅遊 YouTuber 就咁會 tag 㗎嘛，有陣時都會見到我啦。係你榜上有名 top。雖然我榜上有名，但係
下面都有人唔 agree 噶嘛。係咁有一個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有個人留言就話怡富最叻就係將一啲冷門國家拍到好冇趣。咁我 OK 嘅，而家唔係因為好多都唔止佢第一次講啊。咁我覺得嗰啲睇完我啲 comment 咧，我有覆佢嘅。即係我會好理性咁講其實你睇開啲咩 content，你係覺得冷門而有趣，不如你話俾我知，我想睇咯。係啊，即係我會覺得comment 有幾種嘅，有啲擺明鳩噏你唔會理佢啦，話你樣衰，話你英文差，你都唔會理佢啦。咁但係有啲認真嘅話我唔好睇，我會想知你覺得咩好睇，你話我知咯。但係通常嗰啲人唔覆㗎啦。係，佢所以為咗攻擊你而攻擊。我又唔會話嘅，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我啲片唔好睇，我唔介意你話俾我知，你睇開咩片覺得好睇，你話我知咯。咁就係一個建設性嘅角度入手去令自己更加進步。係啊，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嘅 quality 去到邊，因為我會知道有啲片，譬如委內瑞拉，我用咗200% 嘅力，你 challenge 話嗰條片唔好睇，你唔係我嘅觀眾啦。係啊，我有啲片用10% 嘅力。你話我唔好睇 ，OK， 我接受，因為我知嗰樣嘢我用咗10% 啫嘛。所以我覺得你嘅即係嗰個自信有時係嚟自你都自己對自己都已經用咗100% 嘅力咯。你知道自己用咗幾多力先？係啊，你做 YouTuber 你冇可能每一條片都出200% 力。係，你知你有咩 project，你係有俾心機落去，而所有觀眾都讚嘅時候，你要批評我一啲我自己都冇乜出力嘅 project，我係 OK 嘅，我係接受你嘅批評嘅。因為我自己都知，因為我自己都知嗰樣嘢其實我冇盡力，我都係為咗出條片嘅啫。咁但係你經營一個 channel，你一定係會面對呢啲事情。係咯，為咗出片而出片，係每個 channel 我諗一定會發生。咁 so far 你已經做咗好多樣嘢啦，包括去咗旅居啦，又去咗讀西班牙文啦，跟住而家即係已經去咗咁多個冷門嘅地方啦。咁你下一步有冇話想有啲咩挑戰啊？既然你一個係咯，你話唔辛苦就唔會做啊嘛。你嘅座右銘係而家呢啲太輕鬆啦，對你嚟講可能。我覺得我而家好多，因為我係一個好貪玩嘅人啦，我中意行山、潛水、滑雪啦，近年仲學咗騎馬啦，啱啱喺法國仲爬完雪山。見到阿爾卑斯式登山，跟住你就開始越來越覺得，哎呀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即係我可以拍一個騎馬 trip 啦，我可以拍一個阿爾卑斯山嘅登山 trip 啦。我知嗰啲係冇人睇嘅，喺香港比較小眾嘅，但係我想拍，咪拍咗先。你想玩，我想玩，所以我拍。咁而我拍完之後，我咪喺其他 project 再努力咯。你嚟緊我本身下年想考個滑雪牌啊嘛。係，即係嚟緊我都會想因為我覺得 YouTube 呢個遊戲咧，我成日都講係玩唔得耐噶嘛，所以我都會想睇下會唔會有其他發展嘅可能性咯。咁我自己又中意滑雪啦，咁所以我就會去考個滑雪教練牌咯。我記得你之前仲有講過話，你有諗過要搞旅行社。係有諗過，但係呢樣嘢就係有諗過，但係你啱啱有回應翻，就係我到而家都未做咯。唔係咁樣，呢樣嘢都係難嘅，即係唔係話自己一個人衝去做就做到嘅。係啊，即係我之前有同其他旅行社合作搞個團啦，咁我都知道出個團唔容易嘅，咁所以更加你會喺度諗即係我呢個行動力咪好低咯，即係講到尾真係回應翻，即係我未係最想做嗰件事。簡單嚟講，玩係最有行動力嘅，係咪？係啊，我不嬲都係好鼓吹玩嘅，人係要玩㗎嘛。同埋我成日鼓吹就係我喺好多學校分享咧，嗰啲大學生、中學生咧，我都成日話人咧真係要揾一份自己好撚中意嘅工，先可以有呢個，先可以實踐到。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喂，你打工打30年，係啊，你每日都對住你唔想做嘅嘢，你賺好多錢，但係你好憎嗰份工，其實係好慘㗎，我覺得。係啊，所以你就係我會話，揾一份好撚中意做嘅工，而諗方法點樣將嗰份工變成你嘅，唔係即係點樣將你嘅興趣變成你嘅職業，跟住你嘅工作咁樣。咁當然有人會唔同意啦，興趣還興趣，工作還工作，但係我自己就係將我嘅興趣變咗工作嘅人。但會唔會都有壓力嘅時候咧？即係學你話齋，你一開始其實自資啦，講緊6位數字啦，即係對好多人嚟講，一開始唔係6位數字，係委內瑞拉。咁但係你慢慢咁加上去，即係你有好多可能大家都會以為，哎呀你咁勁，實有好多全部都係 sponsor 啦。可能好多人卻步嗰位就覺得即係金錢上嘅係好大要或者收入同埋我
佢哇點樣可以咁有信心覺得我一定會成功？即係好多人就喺呢個位卻步。卻步咗。我都係嗰句，我好彩我有傳媒 background 出嚟，即係我有啲 proof 對自己可以有信心，就係因為我以前做啲片都曾經有幾廿萬流量啦，咁我會覺得我係可以做到咯。咁如果對於一個係啦，我有一個做訪問嘅根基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素人行出嚟，我係覺得困難嘅，越來越困難咯。我可以話係啊，但係都係嗰句啦，你唔行出嚟，你又點知得唔得咧？係啊，同埋其實可以慢慢，即係如果你一個素人，唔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咁，想做 YouTuber 咪開始拍片先咯，嘗試去到一個位，你有個根基，你咪可以即係將所有嘢就 all in 啦咁樣。係啊，但係頭先你都有講到咧，即係我哋 off 咗鏡頭，頭先有講到就係話你都想慢慢穩定落嚟啊！今年開始係想好好生活，係咯，你點樣有呢個轉折位係咯？因為咧，其實我21年開始飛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未興呢個 digital nomad 呢個 terms，即係數碼遊牧呢個 terms 咧係呢2年先突然間係冇錯冇錯。咁但係我又唔覺，原來我21年就已經係一個已經係一個先驅。我嗰陣時嘅諗法就係，我要有份工喺全世界都揾到錢，但係我就嗰陣時都冇呢個咁盛行呢個 terms 啦。咁但係飛咗幾年之後，我就發現咧，我揾唔到一個我想落腳嘅地方喺外國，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咯。就係我每年去學西班牙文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要 keep 住我嘅西班牙文，而我將來我想發展下，可能會唔會旅遊事業帶團啊？咁所以我先每年都會 keep 住去一啲西班牙語系國家進修啦。咁但係我去完南美之後，我就會喺度諗其實如果去南美揾個國家 settle down 搞間旅行社，我覺得我會得嘅。但係我唔想。即係我唔想喺嗰度生活，即係冇一個家嘅感覺俾我喺嗰度生活，又冇 friend，又冇人，又冇性，係咪？咁你最尾就係你過咗幾年所謂好風光嘅 digital nomad 生活之後，你就發現，其實我都係想翻屋企。你令我諗起尋日喺 Threads 度就係見到有個人出咗個 post，就係講下有冇人係去完好多地方試過喺唔同地方住之後，覺得都係想翻香港。係，所以你嚟緊係想 station 翻喺香港？係啊，因為我發現我飛咗幾年啦，即係我做咗 YouTube 4年幾啦，我再加埋之前記者都3年幾4年啦，唔係年年都飛，但係我都係飛咗5、6、7年啦，亦都好瘋狂地飛啦。我發現我夠。我第一次聽到漁夫話夠，唔係我夠嘅意思係我已經唔享受好嗰種長時間喺外地。我可以不斷飛，但係我老咗啦，覺得即係我冇嗰種以前細個嗰啲 adventure 嘅，所以係有啲嘢係會轉變咗啦。慢慢所以如果而家好想去飛去真係玩嘅就去啦，就去啦，因為你過咗幾年，可能你就唔係咁諗，亦都體力上或者係心態上都唔同。我近排我早2日飛咗吉隆坡啊嘛，其實我可以 stay 㗎。即係我幫 AirAsia 拍一條 Views 嘅廣告片啦，咁佢要我飛吉隆坡，其實我大可以 stay 1個禮拜啊，但係我2日1夜翻嚟咯。因為你真係你係冇乜 stay 嘅動力，冇 stay 嘅動力，你會覺得可以翻香港喺屋企瞓下覺、嘆下冷氣咪好過啦。你 stay 嗰度做咩咧？咁而嗰條片又令我回憶翻，因為我嗰條片嘅廣告內容其實一半係講翻我當年2014年我第一次去 backpack 就係坐 AirAsia 啦，跟住就係去咗一個好瘋狂嘅 backpack 咯，咁我就會諗翻起以前嘅義父，而家做唔到。係啊，即係以前好不顧一切，好不顧一切。even 你問我而家，你要我一個人單拖去伊拉克拍片，我可能都冇咗嗰個動力。認真嘅，認真。所以有啲嘢係後生做咗，係你一世嘅回憶。timing 真係好重要啊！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應該係啊，想到就要去做啦，真係唔好等。因為 timing 係會唔同。因為譬如你問我，哇，其實我之前我喺本書嗰度寫我想環遊世界170幾個國家啦。你已經去到80幾啦，80幾啊，170好多。但係咧，當你見到非洲嗰紮咧，你就覺得。我佩服你一個 traveler Pinky，哇佢又真係好犀利，一路都好有呢個動力。係咯，去到而家都仲係 keep 住好勁。因為我冇以前咁捱得啦，大家見我好捱得，但我心底裏我知道自己而家唔想住 hostel。係啊，果然真係年紀大。當你
享受個好嘅嘢。哦大家明唔係，我覺得呢個係呢個事實嚟要過咗係啊30歲啲人，大家都明真係，唔係大家過咗即係所以30歲就明我哋呢度，先係啊明，30歲，大家你哋如果30歲樓下嘅睇呢套片，未必明，嘅唔明。但30歲以上應該會明我哋講緊啲咩。所以我成日都話，即係好似你咁講啦。當你好想好瘋狂、好 crazy 去旅行咧，你20零歲係最好，因為你最捱得啦。你未經歷過一啲好的東西嘅時候咧，你捱晒佢咧。當你經歷過好嘅時候，你就發現，唉，我人生冇往過早幾年咁 crazy 嘅人生。即係好感恩之前當年嘅自己咁瘋狂。有㗎，我好感恩當年自己衝咗伊拉克。咁你而家個座右銘有冇改變啊？即係嗰啲唔辛苦唔去做啊，唔夠挑戰又唔做嗰啲啊？有嘅，但係我會喺好多嘢都會用錢解決呢個問題。哦，係啊，即係你會好辛苦、好挑戰，但係你嗯，希望用錢可以解決到呢個可以問題。即係可以輕鬆啲嘅就盡量輕鬆一啲，係咪？係啦，都係會挑戰嘅。但係譬如我去阿爾卑斯式爬山，咁係其實個 course 好貴㗎嘛，係你係估爬山唔平咩？同埋都可以係好辛苦，即係係都係辛苦都係好辛苦，咯但係係啊變相咗你個金錢成分牽涉會多過以前咯。嗯以前譬如我以前就係14年嗰啲 backpack，我係窩度咧好窮遊啊。真係超窮。係啊，一日100蚊，我係去柬埔寨嗰啲咧，當年都未有 KK 園啦。係我快啲清都唔係，我係咧去到個城市咧，我冇揾 hostel，我直接上篤篤。I want to find the cheapest hostel。Can you bring me？哇即係嗰隻真係瘋狂係啊，跟住佢就帶咗我，哇！跟住見到個 hostel 4蚊美金，哇！係平啊，入去住係啊，跟住大家而家作為係咧，唔得啦。作為中意旅行、曾經 backpack 嘅人，大家都經歷明過嗰個去㗎都明㗎揾好平嘅 hostel，而家跟住覺得都真係哇平做唔到咩係啊8個人一間 hostel。我都盡量唔好。我都係大家都明。喂咩啊？幾年前 Victoria 嗰啲幾年前好豪華㗎，係而家而家拍嗰啲而家全部片咧升級啦，已經去咯。唔係而家係明星受限，如果嗰個地方冇呢個選擇嘅話，就咁冇得揀啦。唔係有啲能力如果上有得揀如果提升咗嗱，即係嘛譬如去歐洲嗰啲大城市咧，真係好貴嗰啲咧，成嗯千蚊萬我都覺得唔抵嘅。到而家咁係我都會選擇，唉，屈就下住1-2晚 hostel 啦。啊咁但係如果有呢個情況出現，我都會諗，唉，不如我掹埋個攝影師，努力啲工作，可以係啊，可以揾賺翻佢嗰個賺翻嗰個跟住 share 我都 room 會啦。賺回即係我會用其他方法去其他方法，解決希望努力啲，就令到自己可以不過舒服啲以前細個係輕鬆啲咯唔會有呢個念頭嘅，係啊真係因為即係好好生活嘅定義唔同咗咯。係細個嘅旅行，我好好生活就係、唉有得玩有得瞓，唔使使錢，我唔使食㗎。以前細個嘅旅行就係、我去咗得㗎啦，求其食煮個麵啦。而家去到啊，唉，不如揾間好少少嘅餐廳試下當地嘅菜啦，即係好好生活嘅體驗係唔同咗咯。咁去到呢個問題就係講關於好好生活呢個定義啦。因為你本身話你2021年開始係好好工作，你今年開始想好好生活，咁對你嚟講，你嘅理想生活方式係點咧？我由頭到尾都係希望可以用旅行揾到錢嘅。咁而我 which is 而家一路都做緊啦，咁我希望可以maintain到啦。咁但係我唔知可以 YouTube 呢條路可以行幾遠啦。咁所以我要開拓下另類嘅揾錢路線啦。咁而我好好生活嘅工作，即係個定義就係我好似有本書咁講咯，即係做人最緊要有得揀咯。你可以揀唔做嘢，你可以揀即刻去飛，你有得揀咯。咁而嗰樣揀嘅嘢就係取決於你有冇收入啫嘛。其實好老實講，係咯。咁就係我有我嘅收入，就係我可以揀，我唔做就唔做咯，我唔想做就唔做咯。所以你嘅瘋狂其實本身背後你係有一個嘅目標，同埋你知道自己個底線同埋風險管理喺度嘅。我冇諗咁多啊嗰陣時，即係冇諗咁多底線或者冇諗咁多風險管理，但係我而家我會話我有得揀咯。我諗係即係當下真係應該冇諗咁多。當下一開始你一開始就唔會諗咁多嘢㗎，但係而家你慢慢 build up 嘅係時候，你就發現咗你想向呢個方向係你可以發展揀自己想做乜就做乜咯。即係係我而家我都係咁諗。呢幾年嘅狀態都係可以揀我自己想做係，我哋都係咁。我哋做到30歲後嘅朋友， 30歲後嘅朋友，我覺得呢樣嘢就好重要啊！冇有得錯，揀，真係有得係揀，好要。重要。係啊。咁去到仲有咩啦？如果你人生係一本書嘅話，你要幫佢落個名，請問係咩名咧？人生不如任性一次，攞翻我本書嚟哇先我哋攞返出嚟係啦呢本喂，佢話呢個名係咪諗得好辛苦咧？係咯當時點可以解釋點樣諗最後出點樣諗出嚟㗎呢個名？我出書之前有問過好多人嘅，啲人話：哎咁老土嘅人生不如任性一次。但係有陣時我就係有少少老土，但係好簡單地就係
我好似有本書個序寫咯，即係我覺得人生得一次啫嘛，點解我唔可以任性地過我嘅人生咧？因為我自己比較少受社會框架嗰啲道德綁架嘅，即係我係唔理嗰啲，做半年啊裸辭嗰啲，我都裸辭過2次啦。我覺得人生係要靠自己行出嚟嘅，係啊，即係人生不如任性一次，就係好多任性都係我自己選擇我自己行嘅路咯。但係你決定咗你為你嘅人生負責就得啦，係咪？去到最後係啊，最後其實我都係同自己交代啫嘛，我又唔係要同邊個交代。即係最後其實我做啲咩，其實講到尾都係我開心啫嘛。係咯，所以人生嘅座右銘忠於你自己嘅開心同價值觀。係啊，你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就係開心嘅嘢。咁你而家係咪一個開心嘅狀態？你覺得可以更開心，但係開心都已經好好啦，係咯好好，但係好好咯，係即係好好，但係唔係永遠可以更好。係啊，永遠都有個但係。人係貪心噶嘛，係即係人係貪心噶嘛。當你做到嗰樣嘢，你就諗我可唔可以做得更更多咧？即係我當初諗住10萬訂閱都 OK 啦，跟住去到20萬，跟住我諗不如試下30萬啦。當初做一條片100萬，有人睇會唔會可以做到第2條咧？人係貪心嘅，呢個係正常嘅心態咯。呢個係即係永遠即係向住一個更好嘅方向前進。所以你嚟緊個訂閱量想30萬係咪啊？我哋幫你。其實我冇追嘅。你叫我今年咁佛系就係，我覺得而家訂閱人數唔係好緊要，反而係你可唔可以 produce 到你繼續想做嘅 content 係好緊要。我都想最後尾補充問一個就係點樣保持初心？即係你緣起就係一個好純粹，我中意所以我拍。咁佢有個考量就係關於金錢上嘅考量啦，即係你有選擇或者都想自己舒服啲啦。咁點樣可以維持翻嗰種好純粹，我就係中意去做呢件事咧？譬如咧，今年我又拍阿根廷啦，咁但係好多都係玩為主啦，吃喝玩樂啦。跟住我發現我做完出嚟，其實我對啲片冇乜感覺。我唔係覺得唔好睇，但係我冇乜特別好開心嘅感覺。然後咧，我近排就做緊一條阿根廷嘅經濟危機啦，好辛苦，睇好多資料，等緊呢條片㗎。哇，講乜嘢貝隆主義，跟住又睇下佢2018年有咩經濟危機，跟住你寫完出嚟之後其實我都係要呢啲。可能你嘅記者根底實在係啊，你唔容許自己係好頹嘅。唔係頹，但係我成日都話不如做得簡單啲、輕鬆啲出條片。但係你最尾又發現，其實你最開心都係做一啲好複雜嘅。你本身中意研究，即係有呢啲咁嘅議題可以帶出嚟咯。我覺得有陣時我做片咧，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啦。因為其實我講真，我同大家一樣，我無啦啦點會識阿根廷歷史啫？我就會透過睇好多 research 背後睇好多，我好似識多你少少。咁而我用我嘅採訪技巧去包裝一個古仔出嚟，而你又好似識多少少，咁我就好開心啦。咁樣，所以你透過自己俾一個目標自己，就係拍一條片，而你中間都學到好多嘢，喺同時間又有成就感，又有滿足感，跟住觀眾又有 feedback 咁樣。如果嗰個人好想睇好睇咁，或者留多啲言，咁我會覺得開心啲。因為我自己發現就係我拍一啲吃喝玩樂嘅片咧，留言係少好多嘅。所以你觀眾本身就係深度咯，同你一樣。係咯，但係其實你問我個人係咪好有深度，我唔覺係。你熱愛發掘啲有深度嘅嘢嘅，呢個都係一個事實。即係可能就係學你話齋，每條片一路整一路學習，但係起碼你有呢個心去發掘啦。呢幾年有啲 bonus 咯，就係即係我喺世界各地，因為我做採訪咧，識咗好多香港人。即係我可以舉隻手，可能突然間喺某個國家就會有個香港人。朋友已經喺世界各地啊，遍佈全球。係咯，呢個係我覺得係我人生嘅 credit 嚟嘅。係啊。呢個好好，即係我覺得個 connection 都好重要。係啊，即係個家嘅感覺，其實真係去翻家嘅感覺，係咪啊？係啊，所以就係咁咯。咁好啊！今日多謝怡富同我哋分享啲咁精彩嘅幕後花絮。係啊，大家記住去 subscribe。怡富應該冇人未 subscribe 啩？係應該未有 subscribe。係啊，subscribe 我哋應該叫你嘅 fans。怡富可能聽嗰啲嘅聽眾，可能有啲人未 subscribe 就要 subscribe。想更了解就 follow 佢啦嘅 IG 咯。好多謝今日怡富上嚟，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大家記得好好生活。